嘅里拉，點知佢一個轉彎撞就撞車。我哋你嘅車咧，就上到呢度凹咗啦。呢度咯，呢度就污糟啫，跟住呢度咧就凹咗啦。Later. 我哋有第二架車過嚟接我哋啦，太搞笑啦！走走走走，我来走吧。啱啱就係有個男仔落車，然之後鬧我哋本身嘅車主，客人真係客人喺度電話打你又唔聽，揸得好快，扣咗安全帶未？真係頭文字 D。頭文字 D，呢個係揸得好瀟灑，係。Later. Later. 哇，新開啊，聽聞係。哇哇哇！